曾經有人咁問喎，佢話如果咧一個堂會忽然間喺嗰條街上邊失蹤咗，堂會附近嘅人到底會唔會覺得損失咗一啲嘢呢？或者嗰個堂會消失咗，根本上就同周圍嘅人毫無關係呢？我哋會喺11月28號舉行一個公開講座，叫做跳出關卡，活出公義。陳恩賢牧師咧會用一啲實際嘅例子帶領我哋去反思，教會咧其實唔係應該單單只係一個好似 clubhouse 咁樣，只係服侍教會裏邊嘅人。教會咧亦都應該要關心呢個社會，讓社會裏邊嘅人感受到基督徒其實係好關心、係愛佢哋嘅。如果你想知道一下教會點樣能夠跳出一啲傳統嘅框架嚟到去進入個社會，歡迎你11月28號一齊嚟參加呢個公開講座。